熄燈拍嘢，即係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呢，就即係佢而家就話佢而家就話我要搬。我聽個口吻呢，就覺得件事即係都冇乜彎轉㗎啦。講真，我 feel 到係冇乜彎轉，我覺得係，因為我聽到咁嘅口吻，即係我唔知佢知我幾多嘢，或者我唔知佢知我幾多嘢，或者係究竟係中間老作咗幾多嘢出嚟，即係我室友梗係屈咗我幾多樣嘢，梗係有啲即係有啲嘢可能係唔存在無中生有，我唔知佢加咗幾，即係我唔知佢加幾多鹽加幾多醋落去，我唔知道。我話俾你知道，即係佢份人食嘢又好，煮嘢又好，乜嘢焗嘢又好，點樣講？真係同你講，佢個人真係乜嘢都真係佢同你講。即係我而家覺得好無奈，因為你知佢人食嘢又好，煮嘢又好，買餸又好，即係佢煮嘢啊、焗嘢、微波爐又好，用烤箱又好，都加好多調味料落去嘅。講真，即係佢人係咁樣加好多調味料落去嘅。我同你講，我室友係加好多調味料落去嘅，話俾你知道啊。咁佢一佢屈我呢單嘢，肯定又係當中又加咗好多調味料落去，加鹽加醋，可能加咗幾支醋、幾樽咁嘅鹽。我同你講，佢呢個撲街嚟㗎。就算我哋講唔好話去食嘢啊，大佬打飛機都用潤滑劑啊！我同你講，打飛機都用潤滑劑，我唔係講笑。打飛機都用潤滑劑，我同你講，我真係唔係講笑。打飛機都要潤滑劑啊，用嗰啲咩W40啊，即係佢要用嗰啲咁嘅潤滑劑油性啊，或者可能倒啲橄欖油落去打飛機啊，佢要點樣令到條錐咁滑先打到嘅？我同你講，我覺得好無奈。我同你講，而家我真係我都唔知點算同你講，我真係好慘，話俾你知道。其實唔係好慘，都冇乜嘢問題。同你講，佢人加鹽加醋，即係我而家我 feel 到個口吻都應該冇乜彎轉，因為我唔知佢首先我唔知佢知我幾多嘢先，即係本身我嗰啲嘢我唔知佢知我幾多嘢。第二佢加鹽加醋，無中生有，弄虛作假嗰啲嘢，我同你講，佢真係佢無極生太極，太極生兩儀，兩儀生四象，四象生八卦。我唔知佢無極生太極生咗幾多嘢出嚟，我同你講，我唔知佢加鹽加醋加多嘢出嚟，我同你講。佢份人不嬲食嘢都好重口味，講真，我不嬲都知道嘅。講真，佢加鹽加醋嘅習慣，同你講。佢加好多鹽啊，加好多真係加好多醋啊，佢又有 vinegar 啊乜嘢各種嘅垃圾啊，同你講啊。就算打飛機都要加潤滑劑啊 W40啊，加呢啲咁嘅各種嘅嘢。講真，我同你講，我真係覺得。總之即係佢W40咩嚟咧？其實大家唔知好正常。如果你哋係做過監護，你哋應該知道就係嗰啲潤滑劑，即係我嚟噴嗰啲窗口嗰啲窗口咪有啲罅嘅，即係窗口咪有啲叫做嗰啲咁嘅窗口啲罅嘅。咁如果嗰啲嘢，如果你用得多，你生得多開得多嘅話，你咪嗰個嘢咪唔暢順嘅。咁點辦啊？咁咪倒啲潤滑劑 W40，唔通倒啲水落去咩？係咪咁講，大佬？唔通佢遮落去咩？倒啲咩滑落去咩？唔通夾硬推咩？係咪咁講，大佬？即係咁樣。而家我就覺得好無奈。即係點樣講呢？我前幾日踢波先俾人踢爆條賓州，我同你講，踢波先踢爆條賓州，我同你講，輸精管斷開咗一半。我話俾你知道，而家我直情係住嘅地方都冇埋，同你講，直情係。即係好似一隻龜冇咗龜殼咁樣。而家我點樣講呢？我輸精管又斷咗一半，我龜殼又冇咗，我都唔知點算。我同你講，我都唔知點算，真係。即係我真係冇誇張，講真，我真係就嚟要搬。同你講，佢爆要搬，講真，我同你講，我覺得係就係咁樣，我都唔知點。佢加鹽加醋，佢即係佢之前又話我用刀恐嚇佢啊，講真，佢加好多嘢。呢啲嘢全部都係大話，全部都謊言。我同你講，呢啲全部冤假錯案。我發現我而家時光倒流50年，我翻去中共文革嗰陣時，文化大革命，我發現而家我真係好慘。我同你講，因為而家真係發現真係唔掂，講真。即係呢啲，而家翻去文革，即係我真係受冤假錯案，我真係覺得我真係受害者，講真。而家佢喺裏邊笑騎騎，我知道佢喺裏邊。我同你講，我知道佢喺 A 單位裏邊。我同你講。夠膽出嚟我拍鳩佢，你夠膽出嚟我拍鳩佢，我唔係講笑，我話俾你知道啊！而家我都唔知點算，
佢以為佢練咗東方8年咗葵花寶典就夠我打咩？嘥氣啦，戇居！不過東方不敗最恐怖嘅嘢都唔係佢啲葵花寶典，係嗰啲陰毒嘅招數，大佬係佢屈我而家，佢屈我話我攞刀恐嚇佢，問題我冇啊，大佬係咪咁講，大佬？就算你話武功，你識葵花寶典，我識閃電神功，我同你講，你係唔一定會，其實根本上係冇可能打贏我，話佢知道。咁問題佢如果佢屈我，佢屈我話佢恐嚇佢，而家佢好似呢條奸計得逞，仲請咗好多 friend 一齊同佢助陣，嗰啲各類嘅豬朋狗友，我同你講。我唔係話，其實我根本就係數臭佢。我同你講，我同你講點樣講呢？你唔好聽我啲講句，如果我臨死之前咬翻佢一啖，我同你講，即係我都覺得係，我都覺得係真係，我都覺得係咬翻佢一啖啫。因為以咁嘅情況，我諗我真係，我諗都必般無疑。講真，我同你講都真係，佢遲啲就可以入嚟呢個場住。我同你講，遲啲可能霸埋個房用添，佢一個人霸2個房用。我同你講。只能霸埋個房用，用埋啲空間，霸埋個廳用，然後就霸埋個廁所用。我同你講，真係啊！屌佢老母，撲街真係，真係遲啲成個廁所真係啊！點樣玩得？同你講，佢遲啲霸埋廁所用，真係帶埋條女去搏嘢啊！佢都 OK，真係我唔係講笑，成個廁所帶埋條女去嚟呢度搏嘢，都完全冇問題，都係，因為根本上我唔會用，冇人會留意，我唔會舉報佢呢啲嘢。同你講，當我一個咁道德嘅使者係走咗嘅時候，而家佢哋任意妄為。我真係同你講，基本上我喺我中學、小學嗰陣時都有同學攞啲相嚟黑嘢貼喺門口度過嚟黑制牛鬼蛇神，因為知我個人夠殺氣。同你講，但係如果我都走咗嘅話，佢真係牛鬼蛇神出晒嚟。我同你講，到時都唔知點算。講真，我同你講，到時都唔知點算。同你講。不過其實都唔關我事，講真，其實佢要拋我走唔係我嘅責任。我同你講，即係呢個，而家係佢要拋我走啫嘛。講真，唔係話我自己想走，唔係話我唔保護佢。我同你講，仁至義盡。講真，我同你講，我而家屋企我拍片到見到坐喺度拍片，我哋知道。我同你講，而家我都唔知點算。我同你講，真係唔知點算，好無奈。我同你講，真係，即係而家我就好似一隻烏龜咁樣，一隻蝸牛咁樣冇咗個殼。仲慘過冇條賓州，冇條賓州就性無能啫，係咪咁講啊？屌好似有人開門添，即係冇條賓州輸咗冇斷咗都係性無能啫，屌你老母！我而家你而家做咩事大佬？我俾人嗌人搬出去，大佬，我條氣梗係唔順啦，講真係咪咁講啊，大佬？條氣梗係唔順啦，邊個冚得落咁大個恥辱？講真係咪咁講，大佬嚇？就好似俾人閹咗咁樣，俾人拆咗龜殼咁樣，拆咗個蝸牛殼咁樣。你講好似冇個身體最重要，好似冇個男人最重要嘅其中一樣嘢咁樣，冇瓦遮頭。你講，我話你知道啊！我真係覺得好乜嘢啊！你講，即係我新樓馬車，有馬有車，有鬼用啊，大佬！唔通我成日瞓喺馬車度啊？係咪咁講，大佬？成日瞓喺馬車度啊，大佬？瞓喺個車度啊？嚇！而家冇屋住，大佬，一架馬架車值幾多錢，大佬？一架馬比上你咪當你黃金嗰啲馬頂嘅10皮嘢，一架車啊，頂到咪20、30皮嘢。講真係咪咁講，大佬？港幣。而家我冇，就算我有呢啲夢，我而家冇屋住，同你講，好似啲租都退唔翻，好似俾食晒啲錢咁樣，食錢行。屌你老母臭閪！我同你講，我好無聊。我知道喺裏面聽歌，佢雖然唔出嚟應我，但我知佢聽到我講嘢。同你講，我好無奈。我同你講，其實個鼻我唔係辦法。講真，同你講，即係咁樣講啦。我呢度黑到幾日得幾日啦。講真，我責任完成。講真，我冇必，即係我點樣講咧？講真，我搬出去住，我唔會死。講真，我同你講，就算我搬去北極住都冇問題。講真，我同你講，我又唔係咁容易死。講真，我同你講啊，基本上插我10幾20刀都冇問題。講真。係咪咁講，大佬？除非你話抌我落去油鑊度炸，就可能即係未必捱得到啫。講真係咁講，大佬，上刀山一定冇問題啦。真係落油鑊就有問題。同你講，上刀山一定係難唔到。講真，我銅皮鐵骨。同你講，有金鐘罩護身，唔係金鐘罩係雷電罩。同你講，我真係雷電罩護身，我真係唔會驚佢。同你講，而家我拍片就發泄我感受，我真係覺得好勞氣。講真，呢單嘢真係同你講，話你知道啊，搞緊機嗰啲或者中途轉機嗰啲。搞緊機嗰啲最好即時抽身離開呢個事業。我同你講，搞緊機嗰啲人
中途轉機嗰啲即刻轉翻原本嗰架機，即刻唔好再轉機。我同你講，你寧願直航都唔好中途轉機。我同你講啊，機佬好麻煩㗎，知唔知啊？中途轉機嗰啲啊，寧願直航啊，唔好中途轉機。我同你講啊，死梗㗎！我同你講啊，未搞機嗰啲掂都唔好掂。我同你講睇都唔好睇。我同你講啊，機佬唔係容易搞啊！我同你講，機佬真係好麻煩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就係揦嘢。我同你講，我室友人打。我同你講啊，個衰樣你睇過，講真，個衰樣你睇過。我同你講，而家仲屈翻我轉頭添。講真，我都知佢有呢一着。我同你講，但係唔緊要。我同你講，話俾你知道，我打不死。我同你講。同你講，我生命力仲勁過亞視。我同你講亞視有58年嘅壽命，我肯定唔止呢個數。我同你講，我起碼講緊係乘翻10倍。同你講，我起碼580歲。我同你講，亞視58歲，我起碼580歲。同你講，我係一定唔會死住。同你講，我同你講，我放長雙喺呢條基佬點折墮。我同你講，放長雙睇佢點折墮。我最拍嗰條片，我鬧佢唔夠添。講真，我趁喺呢度啊！今日係最後一日 last day。我同你講，最後的晚餐，我今日食埋最後的晚餐，我聽日就搬。我同你講，冇嘢好留戀呢度。我同你講，一件嘢我都唔會帶走。我同你講，除咗我自己嗰啲嘢，一件嘢我都唔會帶走。我同你講，即係我唔會話拆咗佢嗰啲乜嘢，嗰啲咁嘅 food waste disposal。佢其實拆嚟嗰啲好臭嘅。講真，其實拆嗰啲機件偷嘅啫。我同你講真係嘥氣。我真係嘥氣。我同你講。即係我一件嘢唔會帶走，我唔會拆佢水龍頭，我唔會拆佢塊鏡。同你講冇意思，因為冇嘢值得留戀。同你講，呢冇嘢值得留戀。同你講，我話俾你知道，我根本上我知冇得救。同你講呢單嘢冇得救。既然係佢講得咁盡，講到咁冇彎轉嘅話，都應該係必死無疑。同你講，我都覺得係好無奈、好痛苦，但係咁又點呢？人哋喺度竊笑，喺度放聲大笑。我同你講，人哋今晚拖埋條女入去房度搏嘢慶祝，我就真係大鑊。我同你講，我今次我真係傷心。我同你講，我真係傷心，冇輸精管斷咗，冇咗個龜殼。我同你講，冇咗龜殼。我真係傷心。我同你講，性無能，打唔到飛機，冇咗龜殼，冇屋住，都唔知點算？點辦呢？其實就當然鬥爭我會遲做。我同你講，我話俾鬥爭我會遲做。我又唔會話講真乜嘢。講真，我話俾你知道，我都覺得好無奈。我而家講到13分鐘幾，講真，我部手機就嚟爆片。同你講，其實我部手機真係玩得啱時間。我同你講，我244 G， 我只拍咗100 G 都冇，我用100 G 喺度發攝。我今日就要拍足100 G 嘅片。我今日拍片要拍足100 G， 我先瞓覺。同你講，拍唔足100 G 我都唔瞓覺。同你講，我買部手機啦，我今日要拍滿部手機。同你講，話俾你知道，我唔會住酒店，我瞓街唔住酒店。同你講，亦都唔會翻香港。同你講，一定唔會翻香港。同你講，最多我申請做假難民喺呢度嘅啫。我申請個難民。講真，我同你講，我直情話知我唔翻去，即係飛去加拿大或者行去加拿大又好，點都好，唔會翻去嘅。講真，我同你講冇意思。同你講，翻去嘥睇機票錢。同你講冇意思，我唔會真係咁樣做。書我可以唔讀，屋我可以唔住，但係我一定唔會翻去。同你講，翻去一定唔會翻去。我話俾你知道，就算你送機票錢，你送埋機票俾我都唔會翻去。同你講，我話俾你知道，因為我要留喺度鎮住佢。同你講，我鎮住佢。同你講，只要呢條友喺度，我咩又一成鎮住。同你講，冇可能。同你講，我呢條片14分鐘零30秒。同你講30秒開始，我唔拍，我下條片先繼續講。下條片繼續屌。同你講，我閂咗道門先。其實個光線搞得唔好添啊，頂你個肺。OK。